咁多部相機冇一幅靚。我揾人影低呢一紮人啦，有冇乜嘢？見到乜嘢？見到嘢？你放低。好啦，得啦，OK啦。望到嘅，望到佢兩個你要。唔係啊，佢俾人個名㗎。係啊。喂，但係佢好衰仔嘅。係啊，好女仔啊。係咯，好女仔啊，佢個樣。下一個嘉琪，好。好，下一個邊個？即係記者招待會報名咧，就下一個。走啦，係啊，要簽名嗰時仔嚟。大嚿佬，大嚿你行。係啊，望姐姐嚟先，你行。我呢邊。係家係啊。呢邊。係小朋友，呢度小朋友。喂，唔該，冇遮住塊面嚟啦，你花冇遮住塊面。喂 Nicholas 放低兩花。好嘢。Nicholas 放啲。哎呀，想掙扎走啦。video 啊。video 先啊，大家。影晒，影晒。聽仔㗎。哎呀，影我呢個唔掂啊！呢個多晒啊！呢下真係。媽媽，你點解女仔？撩翻佢仔。係啊，我影個仔唔緊要，唔影阿媽我話真係衰啊嘛。即咁快，即咁快。好中意食嘢。你咪呢個啊？呢個冇理由噶喎，清甜應該係食咩嘅？係啊，你想食蛋糕啦？小朋友。會唔會啊？每個啱我下。哇！耳仔。係啊，半到脹出嚟。係啊。小朋友，你哋搞乜嘢？係啊，你唔好喐啦，弟弟幾乖。食落啲台，咁樣食落去喎。好肉先，好肉先。好得。係好曳啊你，走啊！走啊！大漢，大漢。我哋話咪搞。大漢，騎都唔得，唔知勁。哇！勁哇！呢個位呢個位，再嚟過嚟。哎呀，已經有人要抗議啦！你其他擺低先，其他啲擺低先，其他啲擺低先。姐姐，你不過你負責攬細佬喎，你挨住負責攬細佬。坐低先，坐低先。即係咁啊，你病嘅啫。哇！呢個咁大嘅呢個，哇！聽跟住病啲病。喂，姐姐攬得太實，攬得太實，攬得太實，冇攬咁實，姐姐。得未啊？細力少少，可以細力啲，係啦。Nicholas，我仔有嘢食好嗎？要餵下嘢。走佬啊你！有冇位啊？我呢度，呢度。有冇位啊？你個仔望得幾好喎？行我先，行先。單手得唔得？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好犀利你招，揾得緊佢哋咧。其實 K K 會咁大㗎，K K 會咁大㗎而家。坐埋啲，坐埋啲。望住啦。做咩？